好，今日咧我帶大家嚟一個我覺得似城市中嘅綠洲嘅地方，呢一度咧就係 Kleinburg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嘅多倫多生活雜誌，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嘅分享。我好中意 Kleinburg 嘅 McMichael 藝術園區，一個會令你愛上佢，可以放鬆心情、洗滌心靈嘅地方。呢度有好靚嘅環境，集 trail 啦、餐廳、戶外大型雕塑同埋藝術畫廊於一身。如果你想親大自然，行下小樹林，再遊閒睇下畫、食下嘢啦，咁呢度會係你嘅選擇。入去園區之前呢，就有個閘口，泊車費係每日7蚊，喺呢度直接俾錢就得㗎喇。入到嚟呢，裏邊有停車場可以泊車，好方便。就係嚟咗呢度啦。成個園區呢都幾大㗎，泊好車之後可以沿路行去餐廳同埋展館。依家呢，我哋不如先去食少少嘢。呢度咧環境好靚，沿路咧而家就行去餐廳，餐廳同埋 gallery 個入口咧都係喺呢度裏邊。一入到嚟咧就會見到呢度有個好大個嘅 reception， 餐廳入口咧就喺側邊。呢個圖騰咧好得意啊！你睇下佢聽緊歌㗎。入邊呢一個咧，仲有電腦玩添。呢一個係餐牌，仲有後邊嗰頁。餐廳環境幾靚㗎，如果可以坐到窗口位咧，咁就更加好啦。不過可惜咧，呢度係冇得 book 位㗎，你要早少少自己過嚟。除咗6個人以上咧，其他都係 walk in 嘅。呢一度咧，餐廳嘅台其實就唔算多，所以可能大家咧都要預返少少時間係嚟等位。好似而家咧都好多人，我就叫咗橙汁同埋多士，仲有啤酒同埋 burger， 4樣嘢我計埋稅計埋 tips， 總共埋單呢係70蚊。入到嚟呢度咧，其實風景真係好靚，環境好舒服㗎。我哋啱啱先食完嘢，或者同大家行下戶外先，轉頭再返嚟睇展覽。週末咧可以帶小朋友嚟呢度行下，真係唔錯。呢度咧仲有好多雕塑可以睇㗎，好似前面呢一度咧有2個，我行過去睇下，就係佢哋啦。其實咧行出邊仲有好多㗎，等我行出去帶大家睇下。我哋可以行返出去剛才揸車入嚟俾錢嗰個閘口嗰度，然之後就沿住車路行出去，行到中間呢就會見到有指示㗎喇。見到呢個牌就即係到咗雕塑花園啦。沿途啦一路行風景都好靚，有好多唔同嘅雕塑擺晒喺公園裏邊。好啦，行完一輪，我哋不如返入去睇藝術作品。相信好多朋友呢，同我都一樣，覺得加拿大嘅風景呢真係好靚，無論係春夏秋冬，都各自有佢自己特色嘅景緻。有幾位由1920年去到1933年嘅藝術家，就係以加拿大風景為題做創作。佢哋想透過同大自然嘅直接接觸，去發展出加拿大獨有嘅藝術。佢哋呢就係 The Group of Seven。
入到嚟，第一個見到就係佢。佢個樣你睇下幾得意，你睇下佢啲牙。喺呢度，除咗有 The Group of Seven 嘅作品之外，仲有啲係原住民嘅展品同埋當代藝術品，所以大家咧除咗可以欣賞到唔同嘅作品之外啦，相信可以對加拿大嘅藝術歷史咧都有多少少唔同嘅認識。呢度當然咧，仲有禮品店。好似中間呢個咧就係450蚊。側邊呢度咧有好多畫，好似見到呢一個咧都幾靚。睇下32蚊。入邊呢度咧就有好多係卡嚟嘅。如果咧鍾意 Group of Seven 嘅作品咧，可以嚟呢度睇下。揸車離開園區，梗係唔好即刻走。嚟到 Clanbert， 梗係順便四圍行下啦。呢度幾靚㗎，有啲小鎮嘅感覺。好多人呢會過嚟呢一度揾嘢食。呢一間鋪頭呢，我之前都成日嚟嘅。喺呢度行下呢，幾悠閒幾舒服㗎。咁我咧都入去飲杯咖啡啦。Clanbert 呢一度咧本身幾有小鎮嘅感覺，由 Richmond Hill 過嚟咧，其實半個鐘頭到就到㗎啦。所以如果懶惰唔想揸1-2個鐘頭車出去出邊啲小鎮咧，簡簡單單過嚟呢度行下，其實都幾舒服。之前呢，我喺呢度買過咖啡豆都 OK 嘅，不過今日杯咖啡呢就失色少少。飲完杯咖啡呢，今日嘅行程又去到尾聲啦。如果大家鍾意我今日嘅介紹，記得 like 同埋 share， 唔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下條片見。今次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歡迎留言或者 email 俾我，記得幫我訂閱同埋 share 俾朋友仔。下條片見。